南瓜。哦，佢加熱過㗎。加熱過㗎。哇，好香奶味。係咩？上嚟嘅就係炒牛河啦。上次已經食過一次啦，覺得係唔錯，所以今次再點。啊！你睇下中秋要分兩輪。所以中秋分兩輪啊。有熊仔賣咧，小朋友高興到不得之了。唔買唔得㗎啦，今次睇嚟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我哋嘅長假就開始啦。咁啊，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咧，有喺內地生活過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啦嚇。我哋啲假期咧係會調埋一齊休㗎。舉個例子，香港譬如國慶節假期淨係休一日嘅啫，係啊，淨係休一日嘅啫。咁咧，但係咧內地就唔同嘅，內地咧就會前後交換，咁啊再加埋國慶假期嘅3日假，林總總咧就總共今年係放8日。8日冇9日咁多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大家就好開心啊！開始啊，應該係啊，從而家開始個個咧就好開心咁啊放假㗎啦嚇！大家睇下，仲有幾個鐘就已經國慶節㗎啦。咁今集影片係播就係喺呢個時間播㗎嚇，係喺呢個時間拍攝嘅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咧就去飲下午茶。咁啊，之前去過一間叫東源酒家嘅地方。咁啊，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公園前地鐵站。咁呢個商場咧係為數不多可以直通地鐵下邊過去嘅。一放假咁啊出嚟玩啦。其實咧呢個咧係大概90年代嘅時候啦嚇，促進經濟消費嘅一個手段嚟㗎，就調休。咁其實咧好多人都唔係太喜歡，但係你要考慮一樣嘢咧就係因為中國實在太大啊！你要去譬如話放假，你就同啲親戚朋友去下新疆咁，其實都係得㗎。8日嘅話，係啊，新疆都得㗎，揸車都得㗎，揸得辛苦啲咯。咁所以咧就會衍生出咁長嘅假期，就係咁解啦。再加埋國慶節、中秋節，林總總嘅，咁咪8日咯。加上咧高速公路免費，咁好多人咧就會揸住架車周圍去玩咯。不過通常開始嗰幾日都係會大塞車嘅。咁啊而家咧啲人就未出發住咯，但係好多人都拎住啲行李已經係去火車站坐車㗎啦。後咧我哋喺火車站經過嘅時候咧，見到係好多人㗎。咁啊拎住啲行李咯，咁佢哋可能會有啲長途，因為中秋節咧係6號啊，好似咁你而家坐車翻去休幾日息咁差唔多㗎啦。咁我哋喺呢度上去東源酒家或者叫東源啦。咁上次咧我哋就係嚟食燒鵝，今日咧就諗住食點心咯，亦都好捨得抌本落去賣廣告，一路行都係嗰啲廣告牌啦。咁喺呢度上去，手扶梯上。而家夠早啱夠5點2個字點會冇位啊？有位。應該要回聽有冇先啊？再入去睇下有冇舒服嘅環境。呢度咧就冇幸運樓咁闊落，但係咧就呢度咧就有點心食啊。幸運樓闊落啲，但幸運樓咧就冇咁開揚嘅景，咁啊，梗係食啲新嘅係嘛？呢個係新過幸運樓嘅。樓底高啲。樓底高啲，有點心拼盤喎喂！今日嚟咧就打算食點心嘅，而家一俾我哋睇見有點心拼盤，不過98蚊一份啊！而家呢個時段應該唔會再有特價點心嘅，或者等陣上美團睇下啦。蛋撻，又或者食個竹豬雜竹淨雲吞，好多都有。我哋朝頭早食到個點心，呢度都有，仲有呢個勁啊！蝶豆花啫喱糕，仲有楊枝甘露或者薩琪瑪，有香菇燒賣，嗱幾有創意啊嚇！即係唔係又係一睇就知咩味嗰啲咯？不是的，佢仲有打折嘅，7.8折啦而家。係啊，7.8折啦。我朝頭早又冇折添，早上6.8折。連啲折扣力度唔係好驚人，但係都起碼有啊，係咪？
好有創意啊！豬潤燒賣又有嘅。就點呢個？啊，就點呢個豬潤燒賣，等我上美團睇埋再講。不過應該係冇特價㗎啦，再特價真係唔使做嘅嚇。至於嗰個點心拼盤就算罷啦。前咧真係好多着數嘅，真係首先呢個唔係一個廣告嚟嘅嚇。之前嗰一餐我哋都喺美團點嘅啫，今餐又係啦，睇下團購。咁都係有特價，不過就唔係點心啦，仲係上次嘅雙人餐咯。雙人餐咁你可以慢慢揀咯，係咪先？但今次唔雙人餐啊，佢應該係冇特價嘅點心餐嘅啦。係啊，不過嗱，你話就算係百零蚊咁雙人餐可以㗎。好多時候去食飯咧，都先睇下美團有冇得團購，其實食起身係一樣嘅啫嘛。我哋食點心啦，今日嚇靚嘢食咧。點心嘅話，香菇燒賣可以考慮啊，呢個可以考慮啊嚇。仲有竹笙野菌果，呢啲可以考慮啊嚇。仲有韭菜薄餅唔算話好標青啊，呢個乾貝糯米雞可以考慮。記住今餐係晚餐嚟嘅嚇。仲有腸粉。腸粉就萬事不供應的小遺憾。南乳餅、韭菜煎餃，仲有呢個翡翠菜心餃啊！真係有趣啊！茶壺係咁嘅，咁下邊就有個座熱住嘅咯，同埋咧又俾多個碗你，大家知唔知係用嚟點咧？你拎起呢個座之後咧，就擺喺呢度。咁就唔使浸住啲茶啦嘛。說個古仔係咁啊，早排咧我哋問嗰啲海外觀眾啦，主要係講美國。咁咧喺內地有一個好出名嘅女博主啊，咁佢咧就生活喺墨爾本嘅澳洲墨爾本啊。咁據說咧喺呢個地球上啊，有兩個地方中國海外啦洋人嘅地方咧食廣東菜、粵菜最好嘅咧，其中一個就係墨爾本。據說第二個係溫哥華啊嚇。咁咧嗰個女博主咧，佢係生活喺墨爾本。我早排睇咗佢嘅影片啊，咁佢哋都食得幾開心。如果我冇記錯嗰個名咧，佢嘅地方嗰個商場叫 Box Hill 啊。如果冇記錯嘅話嚇，咁有澳洲觀眾或者墨爾本住嘅觀眾話俾我聽，因為我知道咧，我哋有一位觀眾咧係嚟自墨爾本啊，我哋喺條街度見過，佢係街坊嚟嘅我哋。咁咧原來咧喺當地啊，墨爾本當地咧，咁佢啲超市睇咯嗰啲薑啊係好貴嘅，圍到差唔多講緊1kg啊，人民幣係100蚊1kg啊，可能唔止添啊，20幾蚊澳洲幣，15蚊美金啊，圍到係咁啊，差唔多100蚊㗎啦已經。澳洲好似冇消費稅，即係唔需要話你買嘢嘅時候標一個價錢，好似日本嗰啲咁咧，下邊又有俾錢嘅時候，仲有價錢都冇㗎。咁啊，不單如此喎，嗰啲薑貴啊，仲要嗰啲沙薑都係好更貴啊。咁佢哋話咧，以前讀書啊，跟住佢哋去嗰邊讀書咁啊，要買嚿薑食，都係中國人要消毒㗎嘛，咁啊買啲薑咁啊嚇，就淨係夠膽搣少少咁嚟食嘅啫。咁咧，我哋廣州人去到唔慣，冇得食薑撞奶，好奢侈啊！喺當地如果有薑撞奶食，落單啦，好唔好？又可以打卡送嗰個啫喱。個靚女講，我哋原先諗住有個啫喱杯上邊有支旗插住嗰個咧，好耐未食過。係一個啫嚟㗎。又係一把遮，唔係一支旗。細個嗰時，細個嗰時好開心喎，就係最緊要有呢個食，有啲椰絲咁灑落去，我哋諗住俾錢叫嘅。以前細個就係。靚女話一個手機打卡次送一份，咁我哋點一份夠？以前細個就係咁㗎啦。講翻先頭個話題啊，即係首先我哋唔係話移民，即係諗都唔會諗嘅，點樣出到外邊？但係咧有時候咧好好奇啊，海外華人係點樣生活嘅咧？其實我哋都係好希望通過呢個頻道知多啲嘅。咁啊，據說啊，墨爾本咧係最適合、最似我哋廣東廣州嘅氣候嘅話，即係大城市裏邊啊嚇，即係西方國家裏邊最近廣州。咁佢又冇話好似去到溫哥華咁天氣比較凍啦，咁靠北邊啦
但係可能有樣唔慣就係嗰邊係南半球啲冬天夏天會調轉咗咯，不過其實都冇乜所謂嘅。咁啊外邊應該都有咁樣飲茶嘅，但係就競爭應該冇咁大，競爭一唔大咧，就相對價錢就冇咁相宜，係嘛？咁但係咧，我睇見嗰個女博主咧喺嗰個商場度行緊嘅時候咧，都係好多廣東菜或者中國嘅菜咯。咁我睇見佢食得都好開心，同埋食得好抵咯。佢話平過以前好多，因為可能多咗華人過去嗰邊咧，咁啊需求大咗啦，開咗鋪頭又多咗咁自然競爭大咗，自然價錢可以做平啲嘅。我估嘅嚇，有冇澳洲墨爾本嘅觀眾可以話俾我聽？呢啲應該難啲啊！一隻燒鵝髀霸氣送上來，收緊79蚊一份。成隻鵝髀嘅，如果大家以前喺廣州住過，對北京路係好有情懷嘅咧，就喺呢度可以睇下風景。我記得嗰位觀眾咧，我哋嗰次喺街邊撞到，喺屋企樓下撞到嗰個咧，佢就係墨爾本嚟嘅，同埋佢好似又係喺北京路大嘅，喺隔離街咧嗰條街嗰度大嘅惠吉西。嗱，如果希望我冇記錯啦嚇。觀眾咧都講我哋比較幸福一件事情咧，就喺內地咧，廣州啦嚇，唔好講內地或者大灣區咧，美食就真係多，真係便捷咗好多嘅。就算我唔揸車去嘅，想去東莞食個燒鵝瀨粉咁，早幾日地鐵又開通咗嗰啲城軌啊，咁我哋係可以一路坐地鐵去到東莞啊，咁去到嗰度你行路又得，踩部電雞又得，去食燒鵝瀨粉。即係好似各位觀眾翻到嚟咧，你如果係年紀長者係比較多咁啊，打車咯，真係要去。咁但係如果唔係嘅，其實坐城軌慢慢去咧，但係城軌就慢啲嚇咁咯。咁你可以站停嘅啫嘛。你睇緊呢幅圖咧，就係早幾日開通嘅花都，咁啊去到白雲機場啦嚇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就係城軌嚟嘅，你可以一路去到佛山，中間仲會經過科運路啦。而且咧，佢將啲地鐵全部連起身啦，即係當然肯定係冇高鐵咁快㗎啦。呢啲你諗下站地，咁但係咧站停嘅好處咪你坐住架車咁樣，譬如話你喺科運路住嘅酒店，你搭城軌咁，你又可以去到陳村啦，好方便啊！同埋嗰個11號線咧，琶洲啊，嗱呢度又開咗啦，科運路5號線咁，如果譬如話我哋想去花都咁樣，咁你咁去坐呢個都得㗎。係啊，增城食雞飯，因為廣州啲地鐵係開到好密啊。又好偏都有。大灣區嘅地鐵就係地鐵加城軌，最尾個目的就係將每一個城市嘅交通線路打通佢。係啦，但係淨係廣州係咁嘅啫。係啦，譬如深圳咁咧，就唔係早排我哋睇新聞，深圳都有城軌嘅，但係咧佢就決定自己唔運營啦，就俾廣州地鐵運營。係嘛？冇連通周圍嘅佢深圳，佢就自己玩。就係自己內部咁啊，遲啲連唔連通就唔知啦嚇，嗰啲遲啲嘅事啦。咁嗱，你譬如喺廣州咁，廣州南站又叫番禺站，咁你一路就可以坐到去肇慶又得。啲個羊城通咁你行到。係啊，坐到去惠州又得嚇，咁啊至於時間你方便。或者打車都得嘅啫嚇，時間係耐啲㗎啦，城軌係。應該係凍嘅。第一個就係呢個一定係預製菜嘅甜品，南瓜。佢加熱過㗎。加熱過㗎。哇，好香奶味。係咩？呢個要用手先得嘅。即係加熱下。即係熱過嘅，係啊。上邊呢個有個啫喱定係咩啊？其實都幾好食喎，係啊，都幾好食喎，都幾好喎。下邊呢部分又唔會太硬，有時啲南瓜蒸得唔夠熟咧，好硬嘅。諗唔到有啲咁嘅化學反應喎，係咯。唔係你連埋南瓜下邊呢度咁樣食啊，好好食喎。呢個貝南瓜嚟。冇點，都冇點錯。係冇點錯呢個。好辣啊！似甜品啊，似一個甜品。咪唔會
全部都一樣咯。你未食到最後一啖，你都唔知道佢咩味嘅。呢個好啊！呢朝頭早都有嚟送上嚟嘅，就係炒牛河啦。上次已經食過一次啊，覺得係唔錯，所以今次再點啊！炒得都幾靚嘅，有洋葱，有啲白芝麻，有啲韭黃，唔係韭菜，又比較奇怪點解會有韭菜？哦，葱嚟嘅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更正，葱嚟嘅。炒牛河咧一定要夠鑊氣啊嚇！我諗會唔會係最需要鑊氣嘅一個廣東美食咧？有可能。大家知唔知河粉係點嚟嘅？河粉咧其實係白雲山上邊嗰啲僧人嘅美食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唔會有牛肉㗎。可以幾嚿鑊氣。不過炒牛河咧就一定要趁熱食嘅嚇，放凍咗唔好，因為佢要落啲豬油，啲豬油放耐咗就唔熱唔好食嘅。而家有芽菜唔好炒到仲有啲芽菜又唔好淋晒咯，都算可以嘅啦。呢個出品。試過牛肉，牛肉好有牛肉味嘅。呢個幾耐未？好有牛肉味。仲有呢個，好多年冇食過。細個嘅唔係好同咯。係啊，有啲唔同嘅，細個會大杯啲嘅，同埋呢個係贈品嚟㗎，呢個唔係另外俾錢嘅，另外俾錢可能會大杯啲，我估會唔會啊？唔知。可能未必會。細個嗰時嘅冇呢啲顏色啊，細個。冇呢種顏色。冇呢啲深藍嘅顏色啊。冇藍色，啲碟豆花做嘅。你哋細個有冇食過？嗰把遮仔可以玩好耐，咁啊玩到爛為止啦。反正係特要攞呢個。後尾大咗咧，多咗嗰啲包裝嘅啫喱咧，咁呢啲又冇市場啦，咁啊冇人叫啊，係咪？大咗。咁啊而家咧又復古做翻呢啲。講翻個牛河，炒牛河咧一定要俾少少呢種豆瓣醬嘅，可以啊，幾好，好似仲好過上次添。不過可能上次有多好嘢食，上次食燒鵝。嗱話説咧，依家咧高速免費嘅，今晚唔係依家啊，好多人咧就去定先出發呢個。去開平啊，要4個鐘頭喎。呢個最快朝頭早出車去到開平市區個半鐘，即係好早出啊，6點幾鐘出發嗰啲啊，7點幾去到飲茶嗰種啊，8點鐘去到飲茶，個半鐘去到，翻嚟都試過。而家要4個鐘啊。通常咧可能海外觀眾啊，香港觀眾唔係好懂啊，甚至乎有啲香港觀眾嚟湊熱鬧添。港車北上真係唔好滯，真係唔好滯啊！有嘢食啦，仲有呢個講埋嘅食物先啦。豬潤燒賣，下邊咧係一嚿肉嚟嘅，上邊咧燒賣呢度有啲薑肉，啱啱蒸好。高速公路係可以塞到好癲㗎，大家即係如果有機會，香港觀眾港車北上，諗住趁呢幾日唔使錢，真係要慎重考慮。而家仲係要收錢嘅咧，都已經塞成咁啦。好多人咧，咁啊，今晚12點咪開車咯，一路開啊，等住咁啊，好精彩啊！好食。尤其嗰啲電車咧，每年到呢個時候咧就考試嘅車廠老闆。咁啊，邊家跪低最多咁啊，就比拼啊！又係懷舊。呢個夠懷舊啊！呢個都係啊，其實就係以前細個嗰啲感覺。以前細個咧，我記得我大帶去飲茶咧，咩都唔攞手先，我攞呢樣嘢。就係為咗依把遮。因為依把遮有啲醜嘅。遮嚟，好耐未食過。佢用一個棉籤做嘅係嘛？唔係一個牙籤，
長嘅牙籤，咁你咁樣篤咯，咁樣食噶嘛，係咪？免費嘅嘛。我想試下呢個燒賣先，哇哇醃唔起，真係有啲甜。佢黐住喺上邊，而家黐住嘅，哇！哇！特別佢呢隻咁嘅水晶咁樣，你睇下整到真係。呢一味點心咧，你就冇辦法話成份抌落口㗎啦，真係人都癲。你只能係擺喺你個碗度，咁樣分開佢嚟食咯。應該有刀叉㗎，同埋佢仲有啲蛋白喺上邊。佢應該我估係用嚟凝固住呢個呢嚿燒賣嘅。而家係差唔多6點啦，咁餐廳越嚟越多人啦，多咗好多遊客。係啊，多咗遊客嚟食。我唔理佢啦，試下呢個先。哇！下邊呢嚿肉都有啲薑味，有啲豬潤味。燒賣啊，唔知會唔會咁叫啊？唔係好啱我汁，即係呢嚿肉都可以，即係嚟到氣肉就係豬潤啦，都幾爽脆。同埋嗰啲苦味唔算太多，因為沖乾淨水，但係就唔算話好爽口啊。但係就肯定唔係叫悶，一啲都冇。接落嚟試埋呢個，係。你應該攞把遮嚟食。啊，唔好啦，唔好啦。好似冇細個食到嘅啫喱咁爽口。碎啲呢啲，係咁上下，係咁上下啊嘛。不過冇所謂啦，係唔重要。呢啲都係唔會攞呢隻藍色啦。係，都係呢啲紅色啊、橙色啊。食個懷舊嘅啫。食個懷舊啊！凍冰冰幾好嘅。哇！我哋埋咗單啊嚇，咁多人嘅喎，真犀利。啊！你睇下中秋要分兩輪。所以中秋分兩輪啊。即係應該。你係食飽飽，最終埋單90蚊有找，好滿足。而且咧埋咗單之後咧，原來就正坐喺我哋旁邊，喺我左手邊嗰個係新加坡嘅觀眾，好奇怪佢因為佢講普通話㗎，即係啦。咁我哋就奇怪啊，點解會有內地即係外省嘅觀眾咧？咁都冇問題嘅。咁啊後尾聽我先知。我哋上次又真係遇到一個係真係外省嘅。係都有，但係真係好少。學粵語嘅笑死。係好少嘅嚇。咁啊就先頭我哋見到嗰個更加先，佢話佢同佢先生成日睇我哋嘅影片咁講。咁啊佢話好中意廣州，即係廣東地區粵語地區嘅美食。咁啊過嚟行下睇下。差唔多啊。氣温啊差唔多啦嚇。啲美食啊都類似啦。係接受到。過嚟咧，我哋喺北京路行下啦，哇！全部都係人啦，好多人喎。廣東啊有呢啲美食咯，人會再多啲咯，熱鬧啲墟冚啲咯，同埋我先頭見到嗰兩位都點過燒鵝食嘅，係啊，廣州啊真係，如果你喺外國嚟到，除非你唔食豬嚇，咁我冇得講，咪叉燒同埋燒鵝係唔會令到你好難以接受得到嘅。咁啊，仲有我見佢哋整咗條炸魚，係啊，咁中意食炸嘢？唔知啊。隔離嗰圍有啊。係啊，喺我右邊嗰圍咧，就外省遊客嚟嘅，拖篋嘅，好多遊客嚟食嘢，係啊。先頭嗰度咧，嗱我哋走啊6點15分，都已經要排隊啦。前後左右都係客人嚟嘅，遊客，即係唔係本地嘅本地一品。係，同埋咧，先頭我哋食嘢嗰棟樓咧係寫字樓嚟嘅，其中一部分即係樓上。咁咧，我哋去食飯喎，人哋樓上嗰啲寫字樓啱收工，講咁多啦，我哋行下北京路啦。哇！一到節假日就係咁嘅啦。咁啊，尤其而家呢個時間段咧，因為好多公司咧，除非你係好急嘅 project 啦，即係任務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到而家呢個時間段咧，其實到今日晏晝咧都已經係無所事事，唔知做咩㗎啦嚇，即係唔會有大嘅工作要佈置咯。
開電雞最爽啊！嚟下我哋好耐都未嚟過北京路啦。今日應該而家開始就放假㗎啦，叫。係啊，正式係放假。正式假期第一日。晏晝已經好多人放緊假啦。哇！周圍都大塞車。大塞車。上公司又塞車。呢啲佢哋唔放假啦，一年之中最緊要呢個時候，廣州酒家食月餅。好啦，係啊，過咗就冇人買㗎啦。廣州酒家，我哋今日教呢啲咁嘅時間都幾好啊！一食完飯咁啊落到嚟就可以行北京路啦。咁你作為一遊客唔嚟下北京路，又好似缺失咗啲乜嘢咁啊？除非你經常嚟廣州嚇。中間嗰啲人流管制都擺埋出嚟嗰啲鐵馬，冇咁多人啩。路咧遊客地方啊，即係除咗早幾日打風之外咧，一年四季其實都係咁嘅。咁啊去到農曆新年咁啊，當然就會行花街啦嚇。其實你知唔知點解呢一段點解冇得行花街啊？以前呢一段係有嘅，因為後尾我睇嗰啲社交媒體講咧，話因為中間呢一段啊。咁你冇理由行埋上去㗎，唔得㗎，所以咧呢一段係冇得行花街嘅。我諗下又好似係啱嘅。北京路遊客地啊，一年四季都咁多，哇！慶祝國慶係用埋英文係嘛？好多外國人嚟啱，越嚟越國際化啦。有冇機會我哋去下新加坡玩下咧？不過據說新加坡唔需要花好多時間嘅，一日就夠。馬來西亞係去馬來西亞咁啊，抽啲時間去新加坡行下都得嘅。馬來西亞去咗咁多次。行緊咧，大家可能聽唔到嘅，因為我會盡量避開噶嘛。因為呢度有啲粵曲聽㗎，好細聲嘅粵曲。咁但係咧佢又若隱若現㗎喎，幾有趣啊！咁同埋路上咧又有啲人買啲小玩具咯。哇！可以咁嘅喎，哇勁喎！哥哥賣嘅咧就會好過嗰啲賣擦鞋嗰啲啊，因為即係其實成本點會唔知啊？係咪先？呢啲就冇所謂。仲有老字號到頂樓，你喜歡打卡咩啊？即係北京路有咩行，你可以喺嗰度睇見。咁係有好多老字號，其實呢條街，以前呢度都係老字號啦。食飽飯行下都好嘅嚇，即係你話有冇嘢買咁又未至於㗎啦。都係行下係散下步睇下，咁尤其咧北京路成日都講啊，唔係好熱㗎，咁啊所以幾舒服咯。咩新嘅鋪頭啊冇咯，我可以講啊。呢個仲有朱古力啊，仲有個新華書店。成日影片之前咧咪講過話。係啊，墨爾本嗰度咧，嗰個新商場咧，嗰個博主咧影出嚟，仲有新華書店添，真係難以想像啊！乜原來澳洲已經同中國行得咁埋嘅咁樣，聽講係。行咗呢一小段，好老實講啊，我唔覺得會非常之多人，因為都未出人流管制，唔算好多，真唔多。聽日先係啊，聽日先係正式假期。而家係屬於放假嘅前夕啊！冇錯，唔算多人啊。燈都唔着，燈都未着啊！幾點鐘啊？而家6點半啫嘛，未着燈好正常嘅。咁有冇外國人都係有嘅，其實都多。呢個72小時過境簽係一個好明智嘅方案嚟嘅。據說咧，有我哋嘅觀眾話俾我哋聽咧。有好多外國人咧，咁啊嚟廣州順便去埋香港，又或者喺香港過境，咁啊順便又嚟埋廣州咁樣嘅，咁幾好啊嚇！我覺得仲比平時少咗。係啊，仲比平時少咗人啊嗬。可能係有啲走咗去外邊旅行啊。你睇下大塞車啊真係。係啊，大塞車咁啊，啲人咪唔嚟呢邊咯。唔係，但係你後邊嗰幾日就會多人。係啦，佢哋嚟到廣州啦嘛，而家在路上。
而家最舒服啊，冇咁多人。部分放緊工啦，未嚟到嚇，返屋企食飯鐘，聽朝瞓醒再算。咁同埋咧，有啲廣州人咧，如果佢哋唔係好中意出遠門嘅話咧，其實就會揀翻啲地方飲下茶就算啦，好少會嚟北京路咧。以前我未開始呢個頻道之前咧，其實都係好多年未嚟過北京路嘅。我作為一個喺北京路附近長大嘅人，當時嚟都覺得哇，點解唔同晒嘅咁咯？我就有向嗰位新加坡嘅觀眾介紹過啦，就係呢一個大佛寺。咁咧，我身邊咧就有一個同學㗎，咁咧佢就好篤信佛教嘅。咁佢話咧，原來而家呢度啊係有個舍利喺度展出中啊，就係呢個啦。國慶期間展出佛骨舍利，給信眾瞻仰，很有殊勝，一年一次。人哋真係識講啊，我真係唔識嘅，照讀嘅喎。咁大家有機會，如果係即係諗住禮下佛啊、瞻仰下，咁可以過嚟呢度嘅嚇。國慶節期間，一年一次。咁如果你嚟到唔有瞻仰，影下相都冇問題嘅。呢度碧桂園。哇！走咗去啦，飛咗去嗰邊咯，有一個好難控制喎嚇。嚟到影片嘅後段咧，咁梗係要俾啲旅遊推薦大家嘅。各位翻到嚟廣州嚟玩，其實已經開始要策劃㗎啦。通常呢啲時候咧，我就開始講酒店㗎啦。其中一個我經常講啊，大家睇唔睇到前面有幾希樂酒店嗰幾個字嘅？我講過好多次㗎啦。嗰度咧就地理位置極其優越，都唔係好優越，都唔係好優越啦，仲唔係好近啊地鐵口，仲唔係好近地鐵口，近地鐵口㗎啦。咁佢但係咧就房間會細啲嚇，因為你咁樣就大佛寺啦，係咪先？係嘛？咁咧今晚嘅價格嚇，聽日就放假㗎啦，係446蚊。咁我諗呢個價錢咧，除咗農曆新年已經係最貴㗎啦。都正常啦。正常啊，400零500蚊，有窗嘅咁咯。咁你係一行落嚟你就北京路㗎咯喎，係咪？咁北京路我推薦平價之中就推薦呢一間啦。你可以幾時落嚟睇呢個大佛寺都得㗎啦。你話如果想住翻啲青旅嘅，喂都唔平㗎喎嗱，你千祈唔好睇啲59蚊呢啲啊，呢啲係一間房住8個人㗎嚇。我諗我哋觀眾唔會選擇呢啲，呢個都要292嘅。不過睇落又幾好，但係通常咧呢啲民宿咧，海外護照係不能入住嘅。呢度係有寫住啊嘛，僅接待中國內地簽發有效居民證嘅客人啊嘛，香港、澳門、台灣都唔得，海外更加不能夠嘅，係唔得㗎，佢哋係。民宿咧其實都唔平啊，好似呢度咁啊嚇，哇490蚊。咁佢可能個地理位置好靚，其實我都唔知邊度。虎鶴西街仲遠過前邊呢間啦，不過咧佢應該會大啲嘅，我估490蚊啊！而且你哋喺海外旅遊證件就不能入住啊，揀翻呢啲啦，希樂酒店得㗎啦，咪有個 NBA 嗰個標誌嗰度樓上咯。大佛寺真多人喎，咁佢哋有啲咧仲提供付費嘅拍照服務㗎。現場同你執埋相啊！阿哥哥就係啦，現場執相㗎，係啊，阿靚女嗱咁企上去影翻張靚相，幾好嘅。我係排緊隊的士同埋網約車咯，即係滴啊。咁你如果想喺度排隊打車咁咪喺呢度咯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中意食螺絲粉咧，香港應該都有啊，但係應該唔夠呢間好食嘅。周成之螺絲粉又可以食，排好多人啊！喺前邊少少，佢見面都有好多燈嗰個位置咧，仲有廣州排隊旺呢個乳鴿啊大鴿飯嗰度。不過其實比佢好食嘅好多人。好多，但係你如果遊客嘅話，其實係好開心嘅食得。
嗰啲服務啊各方面係好標準化噶嘛。但係唔夠我哋嗰咁梗係啦，嗰間平靚正好食啊，老實講。係你要考慮埋價錢噶嘛。唔係，就算考慮埋價錢，我哋尋日去嗰間都好食啊。嗱就喺斜對面嗰度大鴿飯3個字。咁仲有呢度入去嚇，咁啊可以睇見呢個南越國水閘遺址啊，呢個係好值得睇嘅。公元前203年就已經係有排水嘅設施嘅啦。如果你要飲茶平嘅，上邊啦飲茶，仲有全部都係啦嚇。全部都係。樂圖軒武林廚神都有啦，樓上平，我喺呢度樓上主打個就係平咯。咁你話夠唔夠仙樓好？食物就可能差唔多，但係你如果環境就仙樓嗰度好啲嘅。係多地方飲茶啊！廣州又有武林廚神開到嚟呢度，通常咧就會有得飲茶。廣州人真係好中意飲茶。香港啊茶餐廳多，廣州啊茶樓多，真係廣場嗰啲商場都。而家佢呢啲商場啊賣下衫係咯，又或者買啲小零食啊咁。上邊係有餐廳同埋地理位置好咧，啱好就係呢個北京路核心地段。終於又嚟到北京路另外一個會好多人嘅地方，真係正如先頭所講，感覺上唔算話好瘋狂嗰種喎。因為放假其實係到節假日咧，其實係會好多人㗎，包括對面大頭蝦都今日都唔算多人排隊嘅。其實真係少咗人，少咗咁多嘅。唔係未嚟。本身你自己人啊走咗出去咧，跟住遊客又未到咧。啱好就係呢個間隙期啦。係啦。係嘛？後日啊嗰啲又會過。2號3號啊嗰啲啊，聽日都未嘅。係啦，聽日都未啊。仲喺路上㗎嘛？係啊。每一次大假期咧都係咁樣。同埋咧，呢兩日有啲熱咗啲，可能晏啲係多人啲。咁一熱咧，奶茶鋪係最多人嘅。呢啲鋪頭啊，呢個係畫公仔嘅。隔離仲有鯛魚冰淇淋。即係嗰啲雪糕、醬汁章魚燒啊，到節假呢啲生意好啊！又或者果茶，成行都係啊！呢間係最火爆嘅，賣蔗汁，真材實料啊，係啊，都唔平啊，10幾蚊杯啊！唔知依家佢哋賣緊幾錢？我之前飲過一次，都係真材實料嘅，但係就貴咯。樓下嗰度係啊，仲有蟹黃麵同埋蟹黃小籠包啊。咁啊就係咁啦，真係唔算多人啦。正前方呢個位置咧，黑麻麻有部警車嗰度咧，行入去書坊街就係我細個長大嘅其中一個地方。聽講咧，遲啲咧呢度會起廣州酒家，先咧就係賣金魚嘅嗰條街。依家咧就起好晒，準備招商引資，咩廣州酒家、陶居嗰啲咯，希望會火爆啲嘅，係好事嚟嘅。咁啊呢度啊食日料啊、韓料嗰啲咯，嗰條街前邊教育路。暫時都可以啊，算係咁噶啦，係有時候咧人太多又唔係一件好事。因為如果你係遊客，你喺外地嚟到，你睇見咁多人咧，換做我哋都係啦，即係想走嘅嗰啲。咁嗱，而家你咁啊行下睇下，做下決定先買唔買，買又得，唔買又得，咁啊幾好啊，係咪？不過都係唔夠裏邊賣蔗汁嗰個多人嘅，識飲啊啲人。仲有啊，喺外國啊，喺外國洋人嗰啲地方啊，呢個啊係排名第一嘅餐廳嚟嘅，你真係估唔到。所以好多人排隊啊！呢個大頭蝦食越南菜嘅，而家今日唔算多人嘅，電視係全部坐滿嘅喎。呢度今日還算好啊，平時係坐到個樹頭都係嘅，今日算好啊，都6點幾。係因為天氣其中都有一個原因嘅，好似先頭我哋食飯嗰度咁多人，我哋走嗰陣已經要排隊啦，冷氣啊嘛，係咪？靚喎呢度整到，影相打卡呢個位，其中一個可以去食個雙皮奶啦。不過而家唔係好多人。
仲有哇大江鮮廟燒雞都有喎喺度上邊。鮮廟燒雞好耐未食過，大碟嗰啲燒雞啊，好中意食嘅以前。係啊，佢好大份㗎。係啊，以前喺中華廣場尤其輪到要我請食飯，咁啊請啲同事去，哇食到佢死咁滯啊，因為100零蚊。佢一個排骨㗎，2斤重。咪加個燒雞咁樣。乳鴿咁樣，就算啲飯。再加個飯咁就夠啦，5、6個人啊。佢一個套餐116蚊嗰啲有。係啊，嗱咪就係呢啲飯咯，成個套餐一嚿水。嗱或者下邊嗰個都係116。當然啦，你仲可以揀下面前啲街頭美食，即係我哋少揀啫，或者你中意咧係咪？或者人哋中意咧係咪？其實都唔係啊，嗱奇美幾好嘅，不過冇人嚟到呢度食魚蛋粉嘅，奇美幾好嘅，又平又靚。呢度就係除咗嗰間奇美叫做，仲有內其他換咗10世。係嘛？好似又係喎，好似又係喎。奇美同嗰個賣牛雜。賣牛雜嗰個啊呢個咯，你咯，係啊，好多年㗎啦做咗，未同我老婆開始拍拖嗰陣，佢已經喺度，即係嗰間鋪啊。咁後邊嗰啲就哇五光十色咁喎。不過其實如果遊客見到呢啲樣係會想入去嘅。遊客會可能會過嚟呢邊。你睇見咁樣樣。但係而家啲遊客啊醒咗好多。醒咗好多，社交媒體會教佢嘅。係啊，社交媒體啊，即係好似睇我哋嘅視頻啊，各種佢知道去邊度食啊嘛。係啊。咁啊嗱，前面仲有銀記啦。呢啲係啊，都可以啊，有啲你其實嗱，我教下你啊，你喺門口觀察一下先，你唔好咁心急落去住，睇有冇啲本地阿叔啊行入去，係啦，有冇啲本地阿叔行入去？有咁你咪都試試佢啦，係嘛？如果冇嘅最唔好，係咪啊？腸粉咯，係啊，銀記腸粉可以，同埋前邊泰國菜咯。嗰啲咩烤魷魚嗰啲就不必啦，就唔好食啦，老實啦。因為佢醃製過好多㗎。烤魷魚，全部嗰啲景區都有嘅。你如果係，就算你喺呢條路揀食嘅，你盡量揀翻啲。嗱，明記甜品啦，如果唔係咁飽，我想食呢個。呢度啲甜品出品都唔錯，明記。佢好多分店㗎，或者隔離銀記啊，坐到咁滿座，食碗粥咁都幾好㗎。今年真係唔算話好熱鬧嘅，可能遲啲仲會有好多活動係嘛，所以又唔搞咁多吸引遊客的東西啊！哇！呢個又執咗粒啦，賣包嘅執咗粒啦。你諗下，能夠開得到呢條路嘅，好貴啊租金。係啊。嗱，隔離呢間咧都叫本地啲嘅沙膽標。都冇做啦。做唔掂啊！租金太貴。因為你租金貴，佢成利潤薄啊，就唔夠呢一類型嘅深利潤嘅。因為所以反而呢一啲留得低。聽講話呢個租金啊60萬一個月啦，之前。係啊，但係你牛雜煲你賺得你幾多啊？係啊，咁你要坐低慢慢食㗎嘛。賺你個1倍咁樣又有人。賺5倍啊！我算你。但係你一條咁嘅串啊，賺幾多倍啊？2蚊雞2條2片土豆，2片薯仔咁樣，你賺幾多倍啊？嗰啲。咁嗱呢條咧就係美食街啦嚇，大家過嚟行嘅話就慎選咯。啲咩長沙係啊，長沙豆臭豆。係啊。咁啊，如果你話想真係食翻啲廣州味道啊，跟我哋。呢間啦嚇，有個光頭佬食。呢間都可能都仲好啲。呢間都做咗好多年。起碼係食啲陳添記啊。係啊。即係比較本土嘅嘢咯。冇錯。廣州嘅嘢咯。冇錯。咁仲有隔離香港觀眾最中意嘅包師傅啦。其實幾好食㗎。包師傅。幾好食㗎呢個。佢現場焗㗎嘛，係咪？而家又開咗4間呢啲手工串串。呢個位置又多返啲人嘅，呢個地方可能因為影相上邊啊。哦，呢度影相打卡位啊，係真係好靚嘅又。
呢個Miri Soleil就係必嚟嘅其中一個地方嚟啊嚇！聽講話咧喺呢度入去，即係後生嚟到廣州其中一個打卡點嚟嘅，喺呢度影相啊！咁咧呢個牌子咧就係嚟自廣州的荔灣區的，所以整個旗艦店喺度咧，裝修咗幾個月㗎，啱啱開張嗰陣最火爆啊！好搞笑啊！其實咧，我哋有個親戚啊，係佢哋啲後人嚟㗎，真㗎。我唔知有個唔知咩表姑媽嫁咗俾嘅阿陳生啊，定唔知李生，我唔係好記得。咁咧廣藥㗎，佢哋係屬於呢個地方咧，長年唔租出去嘅，呢個幾靚地頭啊嚇！而家終於招租。老婆啊，童心大發，諗住話入嚟呢度行下，咦，都有呢個公仔喎。嗱，以前佢哋買嘅咧就啲牌子就唔知點嘅，依家咧就全部俾錢正版㗎啦。哇，仲有塊鏡添，有外國人入嚟啊，仲幾多添㗎？呢個係咪之前喺香港地鐵嗰度一拍卡就會叫一聲嗰個公仔咧？但啦，99蚊啊！真係好賺。全部都係呢隻公仔喎，而家力推緊呢隻嘅。又有水杯係嘛？又有呢啲公仔，呢個係唔知咩嚟嘅，就係條毛巾添，又或者鋪頭髮嘅，幾多周邊？呢度呢個地方租金駭人聽聞喎，咁大個場，仲有2樓，因為4樓都有啊，又有熊仔賣咧，小朋友高興到不得之了。唔買唔得㗎啦！今次睇嚟，朋友小朋友都中意啦。仲有呢個應該叫史迪仔嚟嘅，係嘛？叫蒙查查。唔知好似細個嗰時。係啊，我哋有睇過。唔係喎，唔係老鼠。個樣又唔似。唔係老鼠，唔係嗰隻。可能買咗個版權 crossover 啦。嗱，上邊迪士尼嘅。呢個有俾版權費嘅 crossover 啊，69蚊啦。哦，即係啲做工係好靚。即係佢做工好靚㗎，原來。唔係山寨廠嗰啲。69蚊一隻咁樣啊！即係買嚟做禮物咁。咁點用啊？夾咗喺褲頭啊？唔知啊。真係唔知啲細路仔中意。仲有呢個添，換衫添，應該得嘅。呢個幫佢換衫換個頂帽咁嘅，啲手工仲幾好添嘅。可惜我唔知係咩公仔走唔甩㗎啦今次。你咧打算買一個翻去氹下個女高需要揀日子嘅。三麗鷗咩意思啊？三麗鷗係嗰個牌子嗰個公仔，我淨係識咁多，唔好問，再問都唔識㗎啦。揀一隻咯。就呢個啦。揀隻黑豬最好啦，嗱又睇下黑豬，冇啊！你睇唔到係邊一隻㗎？而家梗係睇唔到啦，但係你可以係其中一隻㗎嘛。睇下抽到邊隻咪邊隻咯。啲小朋友好中意㗎，又話邊個角色係壞人，邊個係好人咁嘅。咁至於我梗係唔識啦。大耳狗、布丁狗，係啊，好開心啊！行唔翻出去喺〜小朋友入到嚟，大朋友都行唔翻出去，上到嚟2樓啦，一樣係咁多人。我記得咧，之前同個女啊去吉隆坡嘅時候咧，咁都係有去過一個又係類似咁嘅鋪頭咯，不過就唔係名創優品嘅，類似咯。都係買啲小商品啊 ，Made in China 啊嗰啲咯。都上晒市啊！係啊，至於呢個咧就冇嗰個另外嗰一家咁勁，即係辣夫婦嗰個就太誇張啦。嗰個係炒啊！嗰個係太勁啦，呢個就冇咁勁，都係喺美國上市嘅啦，佢哋已經。
個股價好似仲幾好添。納鋪鋪嗰邊咧就同佢哋呢邊唔同啊，呢邊咧就會有啲實用性嘅。呢啲咪仲實用？係啊，有風扇擺台面食飯嗰陣好舒服㗎呢個。好多餐廳咧，戶外嗰啲咧都係擺把咁樣嘅，我喺深圳都見過。下邊嗰個係一條毛巾嚟嘅。呢啲後生啊，成個書包都掛到滿。成個書包都係呢啲，擺4、5個喺個書包嗰度。好似一個樂園咁啊！係啊，有個指甲鉗，又或者買把梳仔咁。蚊啫嘛嗱，呢一個指甲鉗15蚊。上到嚟頂層，哇！真係超級多人嘅。呢度賣化妝品。係啊，化妝品啊。賣啲髮飾啊，或者係連內褲都有嘅，暖手寶哇！呢間開咗之後就唔好再講話嚟北京路冇嘢買啊，買條頸鏈都有，係啊，度仲有遊戲機賣。係咪俄羅斯方塊啊？我點知啊？應該係咧。有啲似喎。似啊，19蚊啊，買個翻去玩下啦。即係你都想玩啊？你玩啊？真係有彩屏遊戲機，以前有一個呢啲好巴閉嘅，300個 game，佢都寫唔到有咩 game 啊！有冇咁多時間打啊？而家係啊，我呢度有得試玩嘅。你試玩啊？最後2次元區即係嗰啲卡通嗰啲咯，日式卡通嗰啲啦，呢個車仔都有啊，即係嗰啲模型車，呢個都有添。不過第3季冇咁好睇，睇見點啊？瞓唔瞓得着覺？呢個係咩公仔咧？呢個睇唔出。下邊係嗰個金豬啊，即係上邊跌啲錢接住嗰個。我話上邊呢個殺人狂魔啊！哇！呢個認得啦。嚟到每一次，大家最開心嘅時候就係講酒店，又係呢一個啦。咁啊，之前有觀眾問過，喂，呢個酒店海外護照得唔得㗎？你放心啦，裏邊我見到好多人外國人喺裏邊行出嚟嘅，同埋佢係啲大型嘅連鎖都 OK。同埋佢係法國酒店運營，大家請放心。咁咧價格都唔係好駭人聽聞嘅，580蚊今晚。今晚睇下聽晚，依家未係如果去到中秋節嘅話就655蚊咯，因為佢提前3天訂9、2折，其實即係一樣咯。咁如果你唔提前，冇積分就普通都係700蚊咯。嗱，譬如你話咩又冇積分又唔提前，咁啊標準雙床啊700零蚊咯一晚。呢個係好正嘅，呢個係非常之好嘅，地理位置就更為優越。係啊，同埋佢比較新啊。呢間酒店就係比較新。服務又好，起碼前台嗰啲姐姐嗰啲英文都唔需要擔心佢溝通唔到啦。你話遠少少華夏就平啦，485，真唔貴。係啊，其實啊，呢個假期啊，廣州啲酒店都冇升價嘅。係啊，即係冇話飛禽大咬嗰啲啊。遲啲啊，因為交易會。交易會就咬啦。又未至於嘅，因為刀啊嘛，最多都係翻1倍嘅啫。400幾蚊。你想要邊一個啊？有啲咩選擇？呢個啦，我要布丁狗啊！開盲盒時間，睇下我抽唔抽到布丁狗。我個係嗰隻黑貓。我要嗰隻青蛙嘅。不過開到咩都係你。你唔應該錯㗎，佢有幾重佢。係咩嚟啊？未知嘅。粉紅色啊，居然係。唔係隻狗咯喎。呢一隻。呢隻得唔得？呢隻係主角嚟㗎係嘛？係啊，主角嗰隻啊，即係呢個咯。呢個咯。係啊。佢係仲可以咁嘅喎。好似部電視咁嘅喎。緊落。佢早知買嗰隻大嘅啦，你中唔中意？我見收銀嗰個姐姐就咁樣掛住喺嗰個公卡嗰度咯。
點樣固定啊？佢係咪喺裏邊喐嚟喐去？可能喐嚟喐去咁嘅啫，應該喺入邊喐嚟喐去嘅。睇好嘛？應該係啦。好唔好睇啊？你覺得？好啊。誒，仲要有燈着嘅喎。係啦，要着燈嘅喺呢度。得唔得啊？呢種中唔中意？好啊。呢仲有喎，仲有呢啲小零件嘅。哦，黐住嘅。我黐住佢喺裏邊嚟。